正啊呢部車。各位觀眾，活潑的中國又嚟到吉林長白山嘅萬達度假滑雪旅遊城啦！你睇幾靚，漂亮！各位觀眾，活潑的中國又嚟到吉林長白山嘅萬達度假滑雪旅遊城啦！好啊！我返老還童啦！好正啊！我知好多香港人咧，好似我咁，成日咧鍾意出去外國滑雪嘅，封咗關2年，度度都去唔到。唯一可以嚟到嘅，哇！啲咩棉花嚟㗎？哦，唯一可以嚟到就係中國啦！我今次第3次隔離過嚟搭埋飛機，好遠嚟到，從來未嚟過嘅東北。我哋嚟到東北長春吉林，嚟到長白山。哇！呢度有個好勁、好正嘅萬達度假旅遊城、旅遊區啊，應該係。咁啊，佢有個萬達嘅國際滑雪場。靚到冇朋友啊！我而家好享受啊！可以滑雪，可以享受咁靚嘅環境，咁靚嘅太陽啊，咁靚嘅植物，咁靚嘅雪啊！粉啊！你話粉唔粉啊？你話粉唔粉？點玩都得啊！啊，呢個我諗係一個公園嚟㗎，幾靚啊！哇，玩到出晒汗啦我，好靚好靚好靚！而家係下晝1點鐘，啱啱太陽去到中間過少少，真係太陽落山嘅。我同大家嚟到呢個樹林，呢度好多樹林㗎，好多森林㗎。但係頭先滑雪嗰時，大家見到嗰啲樹咧，全部咧嗰啲冰啊雪咧結晒喺嗰啲枝嗰度，嗰啲叫松茸啊，松茸啊，毛松都唔知毛松，好靚。佢仲靚過咧成棵白色嘅，佢可以上邊係白色，下邊係啡色嘅。佢叫松茸，好多人專門就算唔滑雪，專門嚟呢度睇呢啲松茸係嘛？希望冇讀錯啦，字幕會更正嘅，好開心啊！好靚嘅環境，真係非常開心。咁啊，就好多謝觀眾啦！呢2年嚟隔離嘅時候，
不斷有收睇我嘅抹花的中國啦。我無論有時喺街度啊，無論喺香港啊、澳門啊，或者喺內地，都撞到啲 fans 同我打卡影相，同我握手。對唔住，有時我反應好似係唔知點嘅，因為我唔係明星嚟嘅。有時好多 fans 嗌我啦，咁有嗰時個腦裏邊，除咗口罩先。咁有時我哋個腦裏邊嗰個係波友啊，定親戚啊？原來 fans 嘅，有時唔知點反應啊，所以有時我反應唔過嚟，大家唔好介意啊。咁咧同我打招呼，好多都話博士好中意睇我嘅抹花的中國，真係正係嘛？真係非常正。咁我都因為咧真係冇乜人好似我咁跑咁多地方嚟幾次隔離，咁亦都揾好多好玩同埋即係中國好進步嘅地方，咁啊去體驗，去實在拍俾大家睇。所以無論唔止香港啊，而家好多我外國嘅華人咧都會睇嘅，呢個我好開心。啲人片我就咁拍噶啦，俾多啲人睇，多啲人分享，可以幫助到多啲人。因為個最重要就係全世界依然仲有好大部分嘅人咧係以為中國仲係好落後啊，好麻煩啊，生活好唔開心啊，啲人民啊話啲人民冇嘢玩嘅，啲人民得個造字嘅。而家啲人民都未幾享受啊！啲設施又好落後啊！去中國滑雪好危險㗎！咩都冇㗎，啲洗手間啊臭嘅，大家親眼睇啊！我覺得當然我唔敢講話好過日本，唔會同日本差好遠咯。但係如果你同其他啲歐洲嘅地方，慘話講，歐洲好多地方，大家如果滑過就知啊。佢配套啊啲嘢就真係好唔夠，同埋好多都好唔人性嘅時候行好鬼遠嘅咁但係嚟到中國原來咁正咁所以咧大家博士咧就真係不辭勞苦喺我有生之年其實我一定去唔晒㗎，係我幾多歲命嘅啫。喺我有生之年，我都好希望全中國再一路去拍。就算慢慢開翻關，中國咁大，大家都唔可能咧去勻全中國咁多地方，係嘛？咁我博士就去勻，盡量向晒全中國地方介紹俾大家，等大家更加了解中國。咁呢個係我嘅使命，同埋我答應觀眾嘅。咁咧就記住觀眾，唔好忘記我啊！慢慢就算開翻關，就算香港而家平安冇事。係嘛？咩都穩定晒，呢個係大家都好希望見到嘅。但係唔好忘記我啊！你哋唔好移情別戀啊！真係希望同大家我哋叫做同甘共苦嘛，共患難，亦都希望共富貴嘅。咁咧就所以博士咧，就算開唔開關，慢慢冇晒疫情，我都一定係不斷拍落去嘅，我唔會停嘅。咁我希望大家亦都唔會停咁樣睇我博士咯，好嘛？咁希望大家我最近仲加多咗好多攝影師啊、行程啊，咁咧就盡量做到大家睇我最近嘅片咧，盡量越拍越好，希望越拍越好睇即係呢個係我目標咁希望大家睇得開心。但我一定係保持全部原汁原味嘅，全部都係真實嘅唔會做 P 圖唔會做嘢，全部真實。我滑雪跌低咪跌低咯唔使剪咗佢嘅。我同攝影師講，跌咪跌咯，係嘛？有乜可能唔跌啫？做咩要剪咗佢啫？俾啲觀眾睇下我跌成，即係俾啲觀眾睇我點樣撲都好嘛，有乜所謂啫？係嘛？咁就好啊。咁大家記住，最後希望大家幫手真係多啲將我抹花中國嘅片咧，去發多啲俾全世界人睇，好嘛？你好多啲 Facebook 朋友圈等等咧，多啲同我發出嚟。如果啲片你覺得好睇，好嘛？俾多啲人欣賞因為呢個唔單止係話博士多咗人去撳我啲片睇，係最重要。我係真係好希望多啲人睇到我拍中國係點呢個係我最大目標。我唔係想做明星，真係坦白講，我唔係想做明星我唔係想要咩訂閱點擊率好高，但係我只不過我環境都拍咗咁靚，譬如今日拍咗呢個咁靚環境。我希望全世界嘅人都知道，原來中國喺呢個吉林長春，原來喺長白山成日都聽好耐啦，淨係知道長白山係人心。長白山原來咁多嘢玩，咁靚
係嘛？嗱，我而家唔知360影唔影到，你見唔見到嗱？你望下嗰邊個山，有一半係綠色嘅，但係再頂啲係白色嘅，係嘛？呢啲咪有趣之處咯。咁我去過，譬如去過澳洲啊，去過日本啊，北海道去話，即係咧其實每個地方個景觀係唔同。咁咧喺中國有中國嘅景觀，好似長白山有長白山呢個景觀，佢唔係落大雪，唔係所有樹都白晒，佢有啲白有啲唔白，就似咩？似好似我呢啲中年人有少少白頭髮出現，都幾好睇啊，係嘛？都幾過癮啊！所以凡事我欣賞人嘅優點，凡事譬如我哋個國家，我哋個祖國，我哋都要學識無論對人對你嘅父母，或者我對我嘅仔女對嘅朋友，我要學識欣賞人哋嘅優點所以我博士係好學識欣賞我哋個祖國，我哋個中國嘅優點。當然我唔敢講有冇缺點譬如坦白講，到今為止食煙都係佢哋嘅好大缺點，因為我唔食煙嘅咁啊見佢食煙個數量都好多同埋有時唔適當地方我都見到係食煙嘅呢個係佢哋缺點我都照講嘅我都照講咁所以咧就話，尤其是有時嚟咗北方啲地方，佢哋嗰啲叫公民教育咧，我始終覺得未及廣東嘅。未及有啲都係食咗煙個煙頭，有啲抌落地下我都見到個公民教育未及。廣東就真係好難見到，直情係好難見到，成條馬路成日行路，你見到一個垃圾都難。但係喺北方呢啲地方遠啲嘅地方，因為始終中國實在太大，啦，係嘛？咁尤其呢啲地方咧，可能又天氣凍咧，咁你可能政府做啲配套服務做啲清潔或者公民教育，亦都可能未必及喺廣東咁容易。好咁所以最重要我講就希望大家多啲真係分享我啲片出去，你嗰啲朋友圈等等地方，好嘛？微信咁樣，咁同埋咧就即係我知仲有一半嘅觀眾原來未訂閱嘅10幾萬，咁而家只有一半撳咗訂閱掣啫。咁喂，真係拍檔老友嘅，你真係支持我拍片嘅，你撳翻個訂閱掣好嘛？做咩唔訂閱啫？係嘛？你唔訂閱，我有啲片你漏咗，你嘥咗我心機，好嘛？表示支持下我，俾個精神支持。我冇問大家要咩攞月費，要收費乜嘢係咪？我就係希望喺呢個精神上嘅支持，訂閱啦，同多啲分享使到我拍個片多。人係咁噶啦，你越多人睇，你越興奮嘅，越興奮咧，我就越肯拍嘅。即係夜晚瞓唔着，我都可能落街拍邊度有燒嘢食係嘛，都會拍俾大家睇。但係你冇乜人睇嘅時候，你就冇啲心機㗎啦嘛。所以我淨係要大家呢個精神上嘅支持，多啲訂閱，多啲分享。多啲撳低俾我多啲留言俾我，呢個精神上嘅支持咧，會令到我發癲嘅。你會令到我咧，我可能會請多啲攝影師買多啲儀器我自己花多啲心機時間去拍好啲片，研究點樣剪輯我會諗好多整靚，拍到好好睇俾大家，好嘛 ？OK， 好啦，我又要上翻去呢條跑道嗰度再劈啦，好靚好靚啦，個太陽啱啱差唔多落山，好正。喂 ，Tony， 限聚放寬咯喎！係啊，又可以一家人出嚟行街，報復式消費啊！睇下人山人海。喂，所以我哋 V 加摩咧由荔枝角店而家搬咗嚟旺角，更加大同埋更加方便喎。冇錯啦，就喺呢個雅蘭中心嘅2期，704室。OK， 嗱，好方便嘅啫，大家只要咧嚟到旺角地鐵站 E1 出口，幾分鐘行到就到。不如咁啦，我哋帶啲觀眾上我哋上面最新嘅 V 加摩睇睇有幾嘢。Let's go！ 好。哇！大家睇下，我哋個旺角雅蘭店幾大？係啊，有家私啦，有窗簾啦，有啲生活用品啦，又有燈飾喎。真係應有盡有啊！嗱，大家記住隨時上嚟，我哋辦公時效係幾耐啊？每日嘅11點至7點。OK， 或者大家可以打以下電話，有咩諮詢或者預約都得嘅。OK， 記住上嚟啦。It's okay. Wait. No, you just take it. It's okay. It's on. It's on.
Pero ¿cómo usted? Where you come from? Oh, France. You come from France. I come from Hong Kong. Oh, France. France is beautiful. Bye-bye.